開始呢個分享係呢一餐今晚食乜餸？咁啊有自家種嘅韭菜啦，今日炒蛋嘅，咁啊有啲呢啲都係舊餸啦，梅菜蒸豬肉舊餸啦，咁呢度有西蘭花，呢度又係舊餸嚟嘅，咁啊炒呢個燈籠椒啦，同埋呢個係啦洋葱啦，咁啊有啲瘦肉咁樣啦，切片咁樣。最唔健康咧就係呢個呢個鹹魚啊，係啊，最唔健康都係呢一個啦鹹魚。咁啊有啲味道咁樣啦，咁啊可以即係有啲係啦，咁啊一二三，咁叫做第四碟咁樣啦嚇，咁啊有菜有肉，咁啊如果再肚餓嘅話，咁就食個麵包咁啊，食塊多士咁樣啦，全麥多士咁樣啦嚇，搽啲果醬咁樣啦嚇，咁啊好啦，講完入啦噃。